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咧嚟到深圳，同大家介紹一個20分鐘返達口岸純住宅嘅大平層，仲要咧係背山面海嘅。我哋呢度咧可以去到海山站都講5分鐘車程就可以到噶啦。前面有個熒光幕嗰度咧就係海山站啦。咁嗰度有個一海城購物中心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同大家睇睇個航拍先。OK， 咁而家咧入到嚟售樓部，同大家介紹咧唔同印海嘅區域位置。OK， 嗱我哋睇一睇個區域位置圖先。唔同印海咧就位處呢個位置，背山面海嘅。咁佢交通咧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2號8號線嘅鹽田港西站。OK， 步行距離咧就900米，13分鐘。咁但係咧佢有一段路咧係斜路嚟嘅。鹽田港西站6個站咧就到達蓮塘口岸站㗎啦。上咗車計17分鐘，咁如果你係揸車嘅話，咁啊20分鐘咧就可以直接咧由樓下咧翻到蓮塘口岸。咁啊附近啦，亦都咧有一個海山站，海山站隔離咧亦都係大家好熟知嘅一個大型商場啦，一海城 shopping mall。咁位置咧就係呢個位置。咁而家咧同大家介紹下佢嘅模型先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哋就睇一睇沙盤嘅模型先。嗱，佢分別咧就由4棟嘅住宅，樓下咧佢有會所。咁啊而家首先賣咧就係第3棟。係啦，總層高咧佢就係42層嘅。OK， 咁啊而家最主要咧就分別有127、129、146同埋186呢4個戶型，而家主要賣緊。OK， 咁佢分別咧就由我見到啦，有金色呢個位置咧就11樓同埋咧27樓，11樓同埋11樓咧係避難層嚟嘅。咁發展商咧佢攞咗12樓部分嘅空間啦嚟做一個空中花園。27樓都係㗎啦，27樓咧同埋28樓咧有部分空間咧一齊攞咗嚟做個空中花園嘅。4座住宅中間啦，佢有一個中心嘅空中花園，3600平方，係啦。喺我哋嘅二棟呢個樓下咧，佢有兒童會所，呢個係做一個兒童會所嘅。咁而喺佢一棟嘅樓下咧，旁邊一棟樓下咧就係老人活動中心嘅。OK， 咁而佢配套咧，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亦都有一個政府嘅娛樂設施，就係旁邊呢一個啦，藍色呢一個。佢咧有個室內嘅恆溫游泳池啦、網球場啦、室內嘅羽毛球場，係啦。將來咧，大家可以咧落樓下就可以享用到呢啲配套噶啦。嗱，咁而前面咧亦都有一個政府公立嘅幼兒園，係啦，所以咧配套非常之齊全，玩啊，小朋友讀書啊，交通咧都已經係齊晒㗎啦。OK， 呢個項目咧佢係2024年3月份攞地嘅，咁啊70年，係啦，管理費咧就係5個2毫8一個平方。OK， 咁而佢個會所咧亦都有2大特色服務嘅喎。第一個咧就係咧寵物託管啊 ，OK。第二個咧就業主洗車服務，將來咧收樓咧咁可以享受一個成本價咧，業主咧就可以咧幫自己愛車去洗車㗎啦。亦都咧養寵物嘅朋友呢一度咧有寵物託管，出去旅遊咧唔使擔心。OK， 咁項目嘅配套同埋交通咧就同大家講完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一齊去樂園睇下啦。而家喺1樓嘅平台啦，咁我後面呢度咧就係一個政府嘅室內嘅泳池啦、網球場啦、羽毛球場啦，個樂園好靚嚇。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公共區域都係用石材嘅，地下用石材。然之後咧個外立面咧係用鋁扣板咧，咁同埋個玻璃咧都係用雙層嘅中空嘅 LED 玻璃嚟嘅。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。而家上到嚟呢度2樓嘅平台咧，咁呢度有登山道嘅，咁就可以上我哋嘅梧桐山啦。咁同埋呢度咧有室外嘅網球場，不過人哋已經喺度打緊波啦，所以唔係咁方便去拍下。咁啊樓下亦都有室內恆溫泳池啦。咁我哋而家一齊上樓睇下啦。而家嚟到咧，我哋呢度入戶大堂啦，咁會有座頭喺度㗎嚇。咁呢啲地區咧呢啲地方咧都係啲石材嚟㗎，用料咧非常之靚嚇。咁有啲休息區域啦，跟住我哋入邊咧仲有啲功能區域嘅，呢度有個兒童玩樂區，每一座樓下都有唔同嘅功能區嚇。咁呢度咧就係兒童嘅區域啦，咁有讀書啦嚇，閱讀嘅區域。然之後呢度咧，哇！小朋友見到咧，一定好瘋狂啊！呢度有波波池啊，跟住仲有啲攀爬嚇。哇！可惜我啲小朋友大晒啦嚇，如果唔係嚟到呢度，成個下晝都可以喺度啦。有瀡滑梯嚇。細一啲嘅小朋友咧，咁就可以喺呢度玩下其他嘢啦。哇！呢度有唔同年齡段嘅設施俾大家喎。好，咁我哋一齊上樓睇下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上到去3棟嘅13樓咧，實地同大家睇示範單位。
首先我哋睇一個咧129平方3房2廳2個洗手間，呢個咧係性價比最高嘅單位嚟嘅。係啦，呢度咧就每一戶都係專梯入戶喎。而家呢個位咧係冇計錢㗎嚇。同大家睇一睇佢客飯廳同埋個景觀先。咁個採光咧非常之好嘅，一個 L 型嘅採光窗嚇。咁大家留意翻啊，佢呢度咧交樓嘅時候咧，呢個佈建係陽台嚟嘅，佢拆咗嚇，即係其實咧有一半面積係送嘅呢度嚇。咁即係其實由梳化呢條界去到我呢度咧，有一半係送嘅嚇。咁就贈送面積好高，因為呢度個受用率咧有成100% 㗎嚇。咁跟住咧睇翻我哋入嚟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位置咧，佢咧就係通天然氣明火煮食嘅。咁大家可以選擇咧做翻一個實心嘅廚房，或者咧好似示範單位咁做一個島台啦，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L 型嘅設計咧，空間非常之夠嘅。另外咧，亦都有一個好大嘅採光窗。咁啊，大家喺度煮食嘅時候咧，一路可以望到一個咁開揚嘅景觀啦。OK， 門口嘅左手邊咧就係佢玄關位置嚟嘅。而家我哋見到咧又做咗2排嘅大鞋櫃，係啦，收樓嘅時候係冇嘅。咁佢個深度咧就好似側邊呢個牆體咁啦，咁深嘅，可以選擇咧做一半或者咧做晒出嚟咁樣，個效果都 OK 嘅。好啦，睇完客飯廳廚房，睇第一間客房先。間房咧係贈送嘅面積嚟嘅，你見到呢度有條界，咁一半面積係贈送嘅，跟住佈建係陽台啊嘛嚇。咁我哋睇埋個洗手間，因為呢度係無坯交樓㗎嚇，到時可以參考呢個間隔嚇。洗手間呢個位置咧非常之闊落嘅，你可以做翻個乾濕分離啦嚇。咁我飄窗位呢個位就唔打得㗎啦。其實呢個示範單位打得嘅嘢佢都會打嘅，佢會盡用個空間嘅，包括呢個位置咧。交到俾你應該有埲牆嘅，但係佢都拆咗啦嚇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呢個主人房唔好睇住，睇咗呢個細房先。有房咧，呢間咧佢就望個山景，做咗個榻米係啦，擺咗張1.8床嚇，咁望山景啦。跟住咧做咗一個大書台，旁邊咧預留咗一個衣櫃3門嘅衣櫃位俾你。咁睇完第二間客房，咁呢個第3間啦。第3間客房一樣咧都係望山景嘅，就冇頭先嗰間兒童房咁大咯喎。但係咧，佢一樣咧可以做到個山邊落床，旁邊預留衣櫃位啦。OK， 咁最後咧睇主人房先，重頭戲。主人房嗱，咁啊洗手間呢度咧空間咁夠啦。咁然之後咧個衣櫃位置咧預留咗俾你嘅嚇。咁啊佢而家做咗1排嘅櫃喺度嘅嚇，到時可以參考。最緊要主人房呢度咧係180度嘅採光啊，犀利啊呢個！景觀係而家好開揚嘅，咁其實咧我哋都要講翻呢度缺點。過嚟同大家睇睇，係啦。見到個景觀都係做參考，其實到時都係樓景嚟。因為我哋而家係3棟啊嘛 ，OK。咁對面咧呢一座咧見到在建當中咧就1棟嚟嘅，右手邊呢個咧就2棟嚟嘅，左手邊呢個咧都會有1棟樓嚟嘅。OK， 咁將來咧其實呢邊係主要望內園景為主，咁但係除咗佢係望內園景之外啦，有2間客房咧係望嗰邊嘅山景。佢每一個窗咧，我哋見到咧，其實佢係會有個內接嘅一個，呢個開唔到。OK，嗱，我哋其實咧見到佢每一個窗咧，佢喺裏邊咧就會做咗個百葉簾，係啦，咁啊可以咧非常之方便大家去用啦。咁而性價比方面咧，因為呢個即有缺陷啊嘛，最高性價比啦可以講下。冇錯。報下價錢先，呢個129平方嘅3房咧，咁就581萬到去到647萬之間，首期就88萬啦，跟住月供就20,918蚊。我哋而家睇下一個示範單位。而家咧同大家睇一個4房嘅單位，嗱、呢個單位咧係127個平方嘅。我哋鏡頭所見咧，我哋呢個公共區域咧，亦都係呢個單位專用嘅。而後邊呢一個位置咧，將來咧會有部電梯，獨梯獨戶。OK， 睇一睇個戶型圖先啊！嗱，4房127方嘅戶型圖，好，入去個單位度睇下啦。好啦，而家跟住我一齊過嚟睇下啦。個廳咧亦都係個 L 型採光廳啦。咁呢度景觀咧，今次好啦，呢個山景永久嘅。頭先嗰個咧就唔係永久嚇。咁而家呢個山景係永久嘅，咁個採光都充足，亦都係咧喺入邊呢度咧，佢就係佈建係陽台啦。咁啊，又係送咗一半嘅面積俾你啦，當由個梳化開始嚇。咁跟住見到個客廳非常之寬闊嚇，廚房嗰度咧就做到個開放廚嘅。廚房嘅位置咧一樣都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啦，咁有一個大單槽升盤嘅位置，咁啊無坯交付嘅，大家可以參考翻。究竟做一個實心緊廚啊，定係做一個開放式嘅中西合璧嘅廚房啦？好啦，客飯廳廚房都睇完啦，首先我哋睇個客廁先。
呢個就係客廁嘅空間啦，咁到時都係可以做翻個乾濕分離嚇，咁啊冇披膠褲嘅，咁啊到時自己中意點樣做就再參考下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將隔離嗰間房拆咗啫嚇，咁佢打通咗同隔離嗰間房變咗一個連通，咁然後咧變咗個可以做長輩房，因為呢度唔係一個套房啊嘛，洗手間要用翻嗰個公共嘅衞生間，但係呢個空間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個咧有成米半嘅床啦，飄窗係送嘅嚇。仲有一排大衣櫃。嚟就係兒童啦嚇，兒童房呢度好開揚喎，呢邊就望住係幼稚園方向，係嘛？城市景觀。OK， 我哋而家咧13樓嘅13樓咧，其實已經望穿晒樓下所有嘅建築物㗎啦。幼稚園，我冇記錯。佢咧就相當之開揚。OK， 咁我哋鏡頭可以睇一睇。我哋13樓呢一度咧，呢個單位咧可以睇到佢11層同埋12層做咗一個嘅空中嘅一個花園嘅位置。咁而家咧佢又喺度做緊裝修嘅。OK， 咁將來咧大家就可以享用呢啲位置啦。第3間房咧，我哋主人套房嗱入嚟啦，門口右手邊咧有一大排嘅衣櫃位留俾大家啦。跟住前少少咧就係佢主人套房嘅洗手間啦。OK， 空間都相當之足夠嘅。主人房一樣啦，都係做到一個180度嘅採光。咁而佢三面嚟講咧，有兩面都係屬於一個永久嘅景觀，一邊就係望山景，一邊咧就係望城市嘅開揚景觀。而呢邊唯一一邊咧就係望將來會建嘅1棟2棟嗰邊啦。OK， 報一報個價錢俾大家先。咁呢個咧127平方咧4房咧，佢個價錢係603萬去到660萬之間嚇。跟住首期咧就91萬，月供咧30年嘅話就22,104蚊。咁啊呢度咧有少少瑕疵嚇，俾大家睇下。因為呢度我哋近山啊嘛，咁亦都有唔好處，又會有個電塔喺度啊。有啲客咧好介意呢樣嘢，我知道成日睇樓佢哋會成日望呢啲。咁啊當然啦，人哋本身你見到隔離都住滿人咧，其實嗰棟樓後面都係有個電塔嘅，咁人哋都係咁樣居住嚇。咁啊，如果介意嘅朋友咧，咁呢個盤咧可以 skip 咗佢啦，冇辦法，因為喺山邊咧都會有呢啲嘢嘅。嗱，我哋咧亦都可以睇到將來佢下邊政府嘅一個公建配套啦。咁啊，發展商起嘅有網球場、羽毛球場，下邊咧呢個位置亦都有個室內嘅恆溫游泳池，係啦。就係呢個位置啦，仲有個登山嘅道旁邊係啦，冇錯。行山嘅話就可以咁樣行啦。而家已經係使用㗎，可以使用㗎。我頭先上過去行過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下一個示範單位。而家咧我哋睇一個146個平方4房2廳2室嗰間單位。而家我哋身處位置咧就係佢嘅公共區域啦，亦都咧係獨立電梯專梯入戶嘅。呢個位置將來咧就係個電梯位，係啦，公共區域嘅空間咧相當之大嘅。OK。好，我而家入去個單位度，呢個係一個04嘅單位啊，13樓04。係子母門啦，呢個。咁我哋最緊要睇景觀，今次睇到海景啦。首先我哋可以望下景觀真係好靚，又係全落地嘅大玻璃窗嚇。咁都係啦，喺陽台呢度咧，佢亦都係贈送咗一半面積嘅，發展商就打咗啦嚇，展示俾你睇下。咁就前面咧有啲舊屋嘅，咁相信而家嘅情況計咧，就應該有排都唔會去拆㗎啦嚇。景觀好靚，同埋見到我哋一海城嘅購物中心啊，海山站就喺嗰度啦嚇。咁我哋當然啦，呢度我哋半山嘅豪宅區就都係搭車，佢有 shuttle 樓盤有 shuttle會帶你翻去商場啊，或者係地鐵站嘅嚇。方位先，一邊咧就係西南。海呢邊咧就係東南嚟嘅，東南西南向個客廳位。佢做咗個開放廚，咁呢度可以參考咁嘅設計啦嚇。咁其實開放廚真係成間屋好通透嚇。咁啊當然你爆炒嘅時候啊唔好得啦嚇，都係做翻個緊廚好啲。咁我哋睇翻啲房嘅情況啦。好啦，咁咧嗱，其實客廳佢呢度咧，佢做咗個改動嘅。呢個牆將來大家可以拆，但係交樓本身咧，其實佢幅牆咧嚟到呢一度。如果你做咗佢拆咗佢嘅話咧，房咧就會縮細咗，咁但係咧客廳同埋飯廳活動空間會更加之大，係啦。新開手咧都完全掂唔到邊嘅，改完之後非常之靚呢個改動。OK， 睇一睇第一個客廁先。喺飯廳隔離客廁有乾濕分離啦，空間亦都係相當之足夠嘅。行入去個活動空間好多，坐廁位同埋洗手盆位咧都相當之舒服個空間。睇第一間客房，呢個書房位嚟嘅，就比較細啲啦嚇，有個飄窗台喺度啊。咁但係前面咧，第日都係起樓，有棟樓會頂住你嘅，即係冇景嘅呢度嚇。將來呢間客房嘅方位咧就係東北向嚟嘅，東北向。冇間好啲呢度嚇。好，第二間客房，嗱呢間客房咧，佢就示範單位做個睡房嘅位置，三邊落床，咁咧採光個窗咧亦都相對嚟講比較大嘅。OK，
睇第3間客房。我哋睇第3間客房嚇，咁啲裝修啲配搭係隨意嚇，因為佢而家係俾你參考咁樣。呢個兒童房啦，咁啊下面做書房，跟住然之後都係望住樓景嘅，日後係樓景嚇。最後咧就睇主人房啦。OK， 主人房咧就一入嚟嘅話，右手邊就預留衣櫃位啦，左手邊就係佢嘅主人套房嘅洗手間。跟住一個睡眠嘅區域，一樣咧都係180度嘅景觀啦。分別咧就有東南朝向嘅望海景觀，係啦，城市景觀呢邊係西南嘅城市景觀。OK， 咁望出去咧一樣都係咁舒服。好啦，同大家報一報個價錢先。呢個146平方咧，咁總價695萬去到798萬之間啊。首期就105萬，月供25,477蚊。咁呢度咧真係見到海景。呢個單位就係暫時呢度拍咧係比較舒服嘅。仲有個大單位喎，我哋睇埋。而家呢個位置咧唔係售樓部啊，係咧186方嘅電梯公共區域，每一層都有嘅。OK， 好，電梯咧就喺呢個位置嘅左手邊，咪右手邊，跟住咧。186方佢係一個雙開門嘅設計，5房係啦，5房3廁。OK， 入門口有個玄關位啦，旁邊咧就係佢嘅客廁啦。客廁區域咧一樣有個淋浴區、洗手盆、坐廁區嘅。好啦，我哋再向前行嘅話咧，首先我哋會睇一睇佢嘅廚房區域先。嗱，無坯交付㗎，佢會做咗少少改動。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佢就做咗一排嘅走櫃喺度，跟住做咗一個中西合璧嘅廚房。係啦，睇睇個景觀啊，客飯廳景。哇，好靚個景觀，一線海景冇遮擋嚇。咁啊，前面個海景咧可以話係永久㗎啦。我都研究過前面咧，暫時啊望落去，起碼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，應該都唔會有改變㗎啦嚇。咁啊，呢個係住宅，然之後咧就係永久海景啦嚇。其實 Ivy 啊，呢邊咧方向就同大家講先，西南呢邊係西南，望海呢邊咧就係東南。但係我覺得最靚咧就係咧，因為佢樓下咧有一排樹種植咗一段時間㗎啦，相當之。我哋13樓望出去咧，你除咗睇到海景，中景咧你見到有啲樹嘅景觀，綠色嘅景觀，再加上夜晚嘅一個城市嘅燈光景，非常之豐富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睇完客飯廳佢嘅空間，我就睇睡房先。總共咧呢度有5間房嘅。OK， 第一間房咧其實就設計咗喺呢個位置，入門口對住嘅，咁你可以做好似示範單位咁，做一個小偏廳或者做個書房都 OK。3幅牆咧都可以拆嘅，係啦，設計非常之靈活。房可能係做個小偏廳，係啦，因為正對住個大。我哋睇右手邊先，呢間長輩房嚟嘅。張床咧就係米半嘅床，3邊落床，有埋個飄窗台位置嚇，咁啊望到山景嘅，呢個就唔會改變㗎啦，因為前面嗰個係政府嗰個泳池同埋嗰個網球場嗰個位置，所以咧唔會起樓嘅前面嚇。咁你見到個景觀係就係咁㗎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就空間 OK 啦，呢個嚇，咁就企缸位置 OK，咁亦都有窗嘅。咁但係呢個係嗰個天井位嚇。而家睇第3間房，就喺個長輩房嘅旁邊，係啦。咁就做3邊落床啦，雙人床，旁邊預留衣櫃位，一樣咧都係望山景嘅。OK， 第3間房同埋第4間房咧都一樣，但係示範單位咧佢做咗少少嘅改動。我哋睇下喺地下，其實佢幅牆新嘅位置咧佢會設計呢一度，而佢咧就做咗一個衣帽間啊。OK， 2排好深嘅標準衣櫃，咁所以咧令到我哋嘅空間咧縮短咗。但係你唔做兩邊衣櫃咧，其實一邊擺床一邊擺衣櫃係 OK嘅，一樣都係望山景啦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最後一間第5間。呢個有浴缸啊，終於都揾到個單位有浴缸啦。186啊，呢度186方，雙洗手盆、浴缸、淋浴區5件套。之後主人房呢個最靚嘅啦，呢度都係冇遮擋嘅海景。3邊嘅景觀有海有山有城市景，非常之豐富。OK， 同大家報一報個價錢啦，呢個咧187平方咧，咁嘅價錢係1003萬去到1033萬之間嚇，首期151萬，跟住月供咧36,780蚊。啱啱咧同大家睇完4個示範單位，咁啊而家同大家做個總結先。咁呢個位置咧，距離我哋嘅關口非常近啊，20分鐘就可以到。咁亦都係個海景嘅大平層。咁去我哋嘅商場咧，亦都好方便嚇。海山站就喺嗰度啦。咁見到個一海城購物中心嚇。咁我哋而家個海景咧就係永久冇遮擋㗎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要喺近關口又要大平層咧，其實就係得呢度嘅，冇其他地方5房，跟住1000萬入到場㗎啦，喺我哋嘅關口附近嚇。
咁我哋如果你話有冇啲細面積啲嘅又要海景嘅單位咧，咁就喺我後邊咧呢個。咁但係呢個咧個產權就係商辦嚇，咁當然啦個價錢就平啲啦。咁睇翻你哋個預算啦嚇，咁嗰度會有啲80平方嘅兩房啦，咁嗰度就都係無坯喎，因為預咗咧，如果係要海景嘅單位都係有啲生活品味，可能都要自己裝修嚇。80平方嗰隻君能海域咧，咁就328萬嚇，328萬起。跟住另外咧有3房嘅，3房130方咧就533萬起嚇，咁價錢會平啲嘅。咁啊睇翻自己情況啦。咁呢度係講緊1000萬嘅5房住宅嚇，都係無坯。咁啊睇翻大家係即係要前面嘅商辦啦，定係想按翻啲住宅產品啦。咁住宅產品咧，其實我哋呢度嗰個細積都係500零萬就有啦，129方，都係同一個區域。都係大平層。同埋呢度個實用度好高嘅，去到104到110平方，110%係啦。除咗實用度啦，佢個整體嘅屋苑交樓標準咧，都係豪宅標杆之上嘅。係啊，同埋有專梯入戶。係啦，冇專梯入戶，間間都有。好嘅，真係呢樣嘢。係啦。跟住就佢嗰個停車場咧，嗰個地下都係用石材嘅，佢哋公共區域都係用石材嘅，呢啲係用料都係比較抌本嘅嚇發電商。配套啦，有室內行人游泳池，就喺樓下會所，羽毛球場、網球場，步行500米咧有雙超。OK， 咁呢啲都係佢一個配套成熟嘅一個表現。整體都係我覺得水準之上。咁同埋咧，發電商都明白嘅，行去地鐵站咧有點距離，佢有免費嘅樓巴帶你去地鐵站或者帶你去商場嘅。我問過啊，佢話口岸都可以嘅嚇，呢個係之後入住咗之後發電商嘅一個服務嚟嘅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聯絡我哋啦，再詳細同大家介紹翻下。或者咧上嚟實地睇樓咧，都可以咧打熒光幕上面嘅電話，或者咧 WhatsApp 我哋嘅。可以上我哋荃灣南豐中心揾我或者揾 Andy 啦。有陣時我哋過咗嚟拍攝咧，咁你可以提前同我哋講聲，咁我哋時一個留翻低喺鋪頭咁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同我哋成交嘅咧，我哋都會送翻3年嘅物業管理費或者折現俾大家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絡我哋啦。多謝晒大家觀看，拜拜。